有腰痛嘅你，一定有聽過人哋建議你去練核心啦。咁個個都話練核心，唔通個個都練得啱咩？今日我哋呢一集嘅動能解剖，一於就講解一下核心穩定呢個 topic 啦。講到 core stability， 大家唔可以唔認識嘅就係呢四條肌肉啦，分別係橫膈肌、腹橫肌、盆底肌同埋多裂肌。咁呢四條肌肉咧就建構咗我哋嘅 deep core system， 成個核心穩定，亦都係建構我哋腹內壓嘅關鍵嚟㗎。唔同嘅腰椎疾病，又或者係我哋腰部疼痛嘅情況，好多時都係因為我哋嘅脊椎唔可以每一節都均衡參與活動而導致嘅。有一啲節數喐到，有一啲節數喐唔到嘅時候，會產生一啲異常嘅壓力，令到我哋腰椎產生疼痛。咁所以我哋練 core 嘅目的，就係想將我哋嘅腰椎每一節都可以平均參與活動，令到個腰痛壓力減少。咁喺我隔離呢兩組肌肉，腹直肌同埋豎直肌，究竟係啲咩肌肉嚟嘅呢？其實佢哋與生俱來就唔係一啲負責核心穩定嘅肌肉，佢哋反而係一啲製造動能、產生力量嘅肌肉嚟嘅。假設我哋今日練核心嘅時候，我哋會見到腹直肌同埋豎直肌呢兩組肌肉用得好多，或者突晒出嚟好顯現嘅話呢，其實我哋有機會會練錯咗核心，仲有機會越練越痛添喎。咁所以啦，如果我哋今日想藉住練核心去改善腰痛嘅情況，我哋必須要準確咁樣 target 到呢四組肌肉，去增強我哋嘅 deep core system。同時間，我哋要留意腹直肌、豎直肌呢啲等等嘅肌肉唔會過分誘發，去增加翻我哋腰椎嘅壓力。咁樣去練核心先唔會越練越痛㗎。如果想知道有咩動作可以幫到我哋有效咁樣訓練核心肌肉，咁就記得分享呢條片俾你身邊有腰痛嘅朋友啦。下集見。